各種途徑，即係例如 Skype phone in、Google 雲端或者聊天室回應去問我哋問題，我哋都會如果能力所及嘅話，我哋都會嘗試去答翻你哋嘅。係啦，咁而我哋首先講嘅新生註冊日嘅嘢呢，我哋會慢慢咁由註冊日嗰一日開始介紹註冊日應該要做啲乜嘢啦，會要講啲會需要有啲咩要帶啦呢啲啦，咁我哋會就住啦、食啦同埋行去講一講嘅。咁交俾阿 Ringman 先啦，依家就。咁喺我哋講衣食住行之前，咁我哋都要首先準備好聽日嘅註冊日先嘅。咁我哋不如講下我哋註冊日有啲咩注意同埋有咩要帶先啦。咁就記得你所有嘅資訊咧，你哋都要跟翻你哋收到嘅 offer letter 為準嘅。我哋講嘢可能只係一啲比較片面嘅嘢，可能係某幾個科嘅做法，未必係全部科嘅做法嘅。記得最重要都係睇翻自己份offer letter 啦。咁我講下有啲咩要帶先啦。咁基本準備嘅物品咧，嗱錢係唔少得噶啦，就建議你哋咁現金同埋八達通都要帶。因為八達通就方便你哋可以喺搭車或者買食嗰度做到啦，而現金就係到時可能你加入任何學會、參加任何嘅活動、O.K. 嗰啲咧都可以即時俾翻錢，因為多數都係唔會設有八達通俾錢㗎啦。仲有如果你哋係一個 self-finance 咧嘅課程嘅話咧，你哋應該有部分科應該交咗學費㗎啦，例如 GCS 嘅，咁到時係需要交翻你哋帶翻你哋嘅學費收據去嘅。同埋相關嘅學歷證明、政府本都最好帶埋啦。另外就係到時你哋係需要整學生證嘅，咁整學生證就需要你哋帶證件相啦。證件相我聽講就係建議你哋帶3張嘅，就最好都帶準備多啲啦，即係可能其他用途嘅。另外就係身份證副本都可能會需要喺註冊時用到嘅。咁而啱啱咧講嘅嗰啲叫學術嗰啲證書咧，你嘅證書係一定要帶正本嘅。如果唔係冇帶正本咧，就可能會俾啲人懷疑你做證書，所以咧就一定要帶正本嘅。呢個係好重要嘅。最好就係所有嘅文書證件都係帶晒正副本嘅。副本準備好就因為費事到時先至揾影，你就會好麻煩㗎啦。係啦。如果你到時另外喺錢嗰方面咧，我哋香港教育學院咧係有恒生同埋東亞櫃員機嘅，另外都係會有翻東亞銀行嘅櫃台嘅。如果你哋唔想帶咁多現金嘅話，都可以去到先咁嘅。不過就要都最好準備少少，費事到時排隊啦。咁其實咧喺註冊日呢一日咧，你哋新生咧一去到呢個 IAD 嘅話咧，如果你哋係搭校巴去啦，跟住你一落車咧，就應該會有好多人圍住成架校巴噶啦，因為咧嗰啲人就會係嗰啲學會啦、學系啦嗰啲嘅 helper， 咁佢哋咧就會問你哋係咩系啦、咩科啦。咁如果你係社會科學啦，咁就可能會有人會出嚟幫你貼個貼紙，話俾人聽。咁你話俾全部人知呢一個人係去社會科學嗰一邊嘅註冊嘅地點嘅。咁一路沿路咧都會有人帶領住你哋嘅。咁係啦，咁如果你唔想接觸呢一班人嘅話，咁你可以搭的士啦。如果你係搭的士嘅，就去到科 C 或者科 D 科 C 或者 Block D 嗰個位咧，就會冇人會搞到你哋嘅。但係咧，如果擔心自己去唔到嗰啲地方咧，最好就係喺呢個一落校巴嗰一度就會有好多人幫到你噶啦。而嗰啲人全部都好 friendly 嘅。講翻清楚少少啦，即係呢方面大概算係交通嗰方面問題啦。如果到時你哋想去香港教育學院咧，主要係4個方法嘅，因為其實香港教育學院都係喺郊區啦，比較偏僻嘅。4個方法邊4個咧？最簡單啱啱講過的士啦，的士你只要同佢講去香港教育學院，佢知你去邊嘅啦。咁另外就係我哋喺大學站落車嘅話咧，就可以轉校巴嘅，嗰個校巴係免費嘅。不過聽講就要有 offer letter 去證明你嘅身份先嘅。如果你冇都係唔緊要嘅，因為通常都唔會出得咁嚴啦，咁多人。另外就係可以喺大埔墟巴士總站轉74K 大巴，佢其中一個站就係香港教育學院嘅啦。不過叫注意，下晝嘅話去咗三門仔先嘅，可能就會比較遲先入到教育學院啦。就建議喺12點之前就上巴士，咁就會去咗香港教育學院先啦。另外我哋就可以喺大埔道度轉26號小巴嘅，26號小巴都會去到香港教育學院嘅巴士站嗰度嘅，都係幾方便嘅。
咁補充一下啦，咁而如果我哋搭的士嘅話呢，喺呢個大埔墟嘅地鐵站一出呢，就有的士你搭噶啦。咁如果你搭的士嘅話呢，就大約40蚊鬆啲啦。咁你當就50蚊有找嘅。咁而你去大埔度搭小巴呢，就大約我記得好似係8個幾定唔知有冇加價啦，應該係8至9蚊呢個 range 噶啦。咁如果去搭呢個74K 巴士呢，就應該依家係4個幾嘅，係啦。如果搭小巴呢，搭的士嘅話呢，你仲可以沿路問下有冇大家都係新同學一齊夾錢到去，咪可以平啲咯。咁不如我哋講下註冊嘅流程先啦。其實你哋詳細嘅註冊時間或者位置咧，都會喺你哋嘅通知信嗰度㗎啦。咁如果大概咁嚟講咧，我哋今年嘅即係香港教育今年嘅註冊嘅活動咧，都會喺 Block E 進行嘅。Block E 就係喺香港教育學院正門佢行到最尾嗰度就 Block E 㗎啦。咁你哋無論係註冊啊，或者係申請學生證咧，都會係嗰度進行㗎啦。另外就係所有學生都係要加入學生會嘅，學生會就係唔使經常交會費嘅，而學生會嘅填表之類嘅活動咧，都係 Block E 嘅進行嘅。另外就係有關科嗰方面嘅相關活動，例如 Hall Tour 啊或者 Talk 咁咧，都依然會喺 Block E 度進行嘅。你主要留翻自己有冇需要去聽翻一啲關於科嘅資訊咁樣啦。咁我哋亦都可以依家介紹一下我哋有咩科先啦。咁我哋呢就有4個科嘅，分別就係科 A、科 B、科 C 同埋科 JC 嘅。咁科 A、B、C 呢，其實佢哋個格局係一樣嘅。咁佢哋分2人房同3人房啦。跟住，但係科 JC 呢就唔同嘅。科 JC 係分9個人或者12個人嘅一個單位嘅。咁首先我哋就講2、3人房嘅嗰一啲科先啦，咁就係科 A、B、C 啦。咁呢，佢哋如果你個間房呢係變咗做3人房嘅話呢，因為呢個面積比較少啦，咁你嘅宿費係會平啲嘅，但係呢，就即係會逼好多嘅。而不過當然你哋就應該要自己親身去望一次先嘅。咁如果你想知道科係咩樣嘅，到時可以參加啲科 tour 嘅。宿生會嘅相關成員都會帶你哋參觀翻科同埋解釋翻啲嘢，有問題都可以即場問佢哋嘅。係啦，咁再繼續講啦。咁佢哋嘅格局其實係差唔多嘅，每一個 A、B、C 科啦都係得11層嘅啫。咁男同女係會分層嘅，而第7樓呢就係作為佢哋嘅 common area 啦。跟住一般呢，第6樓同埋第8樓呢就係男嘅嗰一層嚟嘅，但係呢，有啲咧就會有唔同嘅，就要睇佢今年嘅安排啦。咁通常男層都係得2至3層嘅啫，其他都係女層嚟嘅。咁每一個宿舍咧都係會有呢個琴房啦、活動房啦、洗衣房啦。紅眼小姐幾多點？2點。誒？4點？12點？發生咩事？哇！呢啲一齊玩先啦！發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嚇親我，好唔好意思啊！唔知突然間發生咩事，突然間有個廣告彈出嚟，唔好意思啊！好啦，咁呢，繼續啦。咁仲有呢個電腦室啦，仲有一個大型嘅茶水間，呢啲公共嘅設施嘅。咁但係呢，如果咧你有啲嘢要用你嘅學生證去拍卡嘅，例如啦，就有冷氣機啦、洗衣機啦同埋乾衣機呢3樣嘢都係要用你嘅學生證去拍卡嘅。咁你如果俾冷氣錢嘅話呢，就大約每一晚5至10蚊啦，睇你開個冷氣開得幾大啦。咁而洗衣嘅話，你就每一次都係用5蚊雞嘅，不過你就要需要自己帶你嘅洗潔精同洗衣粉同埋柔順劑嘅。咁如果你要乾衣嘅話呢，就每2蚊就10分鐘嘅，通常呢就30分鐘至40分鐘啲衫先會乾嘅，咁即係要8蚊到啦。咁而呢個 JC 啦 ，Hall JC 呢就特別啲嘅，因為佢係一間好大嘅屋嚟嘅，即係間屋大約有1000至2000尺啦。咁嗰間屋呢啲房呢，通常就係瞓2個人至3個人嘅，
好似有啲係瞓4個人嘅一間房，但係間房係好大間嘅，跟住仲有個好大嘅廳啦，有廚房啦，跟住仲有2個廁所嘅，跟住咧有佢哋係特別嘅地方就係有唯一一個hall 係會有單人房嘅，因為佢會有一個 area 係 for 單人嘅，而仲有一個就係佢哋會有明火煮食咯，咁其他 hall 咧都只係得電磁爐啊嗰啲嘅啫，冇得煮嘢食嘅。跟住咧佢啲洗衣機啊、乾衣機啊、跟住浴室啊、露台啊同埋電視機都係有嘅。咁佢哋啲電費係點計嘅咧？咁就係睇下佢哋每一個月用咗幾多電，跟住咧就會計落去佢哋最後嘅電費單嗰度，跟住個電費單就會俾佢哋自己去交嘅，好似係咁啦。咁你哋就要自己每一個住嘅人就平均分翻個電費啦。係每2個月，電費係每2個月嘅咁咯。宿舍嘅詳細資訊咧都係聽日問翻宿生會嘅相關員工嘅，或者係會員嘅。咁記得就喺開 blog E 就會揾到佢哋噶啦。咁我哋不如解決咗食嘅問題先啦。咁我哋聽日 Red Day 做完一輪嘢啦，有咩食咧？係 IAT 最出名嘅咪就係 C Can 咯。C Can 真係好好味㗎。中央廣場嗰度嘅，都係大部分學生我哋主要嘅揾食嘅地方嚟㗎啦。咁其實除咗 C Can 之外，到底我哋 IAT 仲有啲咩食咧？我哋 IAT 上面其實仲有個，唔係我哋 IAT 一開始喺圖書館隔離，其實就有個叫Coffee Corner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喺 C Can 下邊都有個叫做係 Pacific Coffee 可以俾你食嘅。咁但係多數嘅人都會喺 C Can 度食㗎。咁我哋睇下，我哋可以了解下 C Can 到底有咩食啦。而家咁 C Can 就好多嘢食嘅。係啊，你食咗咁耐，你食啲乜嘢啊？我食咁耐就食好多燒味飯。我哋次次都係食叉飯嘅啫，好似係。冇錯啦 ，C Can 最出名就係好有飯香嘅叉燒飯。係啦，唔知邊個做過調查㗎嘛？飯都仍然有好多選擇嘅，例如車仔麵啊，或者嗰種東南亞日式嘅食品嘅。仲有嗰啲咩撈檬啊，跟住蒸飯啦。其實我覺得 C Can 裏邊最好食嘅就係蒸飯。但係咧，蒸飯每一次咧，你想買都係俾人買晒嘅。太搶手啦！蒸飯，就算幾好食都好難搶到。就算呢個 C Can 裏邊啲嘢到底係幾難食都好，總有一樣嘢好食，但係嗰樣嘢就會即刻俾人搶晒㗎。佢借些機會。係啦。另外我哋 IAT 都係有71便利店嘅，如果你任何需要甚至係食嘅問題，都係71解決嘅，就視乎你個人嘅需要啦。嗱 ，C Can 除咗有呢啲快餐之外咧，亦都仲有呢個叫咩咧？呢個茶樓嘅，我哋咧讀咗咁耐，都喺嗰度飲過幾次茶嘅，個價錢其實都 OK 嘅。不過佢啲嘢食好特別㗎。我哋咧第一次飲茶嘅時候，見到呢個鳳爪係點嘅咧？鳳爪用咩襯底？唔知大家會覺得係乜嘢咧？你平時係飲茶樓飲茶，鳳爪襯底會係啲咩？多數都係芋頭噶嘛。唔係嗰啲咩花生咩？係啊，芋頭或者花生啊嘛。如果你喺我哋 ISD 其實飲茶咧，我哋襯底嘅更加有特色嘅。真係好有特色㗎。我哋有冇人諗住以後要用咩襯底？呢個就唔好。